豬腳買翻嚟咧，唔好淨係識得紅燒或者煲湯啦。今次呢個做法咧，你肯定未見過。唔單止做法簡單，食起身咧又爽又彈，鹹香入味。其實我哋喺屋企一個電飯煲咧就可以輕鬆搞掂啦。我相信你哋食過一次咧，肯定會中意嘅。剁好嘅豬手直接放入盤入邊，用啤酒浸翻佢20分鐘以上。啤酒咧可以劈咗啲豬腥味，而且仲可以等啲肉質咧更加之嫩滑嘅。浸好之後就可以直接凍水落去飛水啦。放翻啲蔥薑，再淋翻幾圈廣東米酒。呢度要記得啦，一定要係凍水落喎，等啲溫度咧慢慢咁升高，啲血水咧先至出得乾淨嘅。水滾之後，將表面嗰啲浮沫咧撇翻乾淨，再撈翻出嚟，用溫水咧沖多佢幾次，但係千祈唔好用凍水去洗啦。如果唔係煲出嚟嘅豬腳咧，點煲都唔腍嘅。下邊我哋嚟調一個靈魂醬汁。碗入邊加翻啲生抽、蠔油，再加翻一包呢個客家鹽焗粉。呢個鹽焗粉咧就同大家推薦過好多次噶啦，佢啲味道咧調得好好嘅，試過好多間咧，始終都係覺得呢個味道好啲。平時咧用佢嚟整鹽焗雞啊、白切鴨同埋焗海鮮咧都係超正噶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想試下呢個鹽焗粉嘅都可以去睇睇。再淋翻2圈花生油鎖住啲鮮味。攪勻之後，倒入豬手入邊，再擠翻半個檸檬汁。檸檬汁咧唔單止可以去腥解滯，仲可以幫豬手增加翻啲果香味嘅。用手咧幫佢按摩幾分鐘，將啲調料全部撈勻之後咧，醃翻佢30分鐘以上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重點嚟啦，我哋喺個電飯煲底咧噴翻啲油，費事嘅黐底，再鋪翻幾片薑，加埋啲蔥段入去，再將啲豬手咧一嚿嚿咁擺上去，剩低嗰啲味料咧都全部倒埋入嚟。呢度我哋記得係唔使加水嘅，加水咧啲味道就淡晒啦。冚翻個蓋，煲佢50分鐘左右。中途有時間嘅話咧，記得去反佢啦，咁樣上色咧好睇啲，而且咧都入味啲嘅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哇！成屋都係嗰啲好濃嗰啲鹽焗豬手嘅香味。佢食起身咧又爽又彈，全部都係嗰啲膠原蛋白。嗰啲鹽焗嘅味道咧真係越嚼越香嘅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〜